你買做口袋，佢會送埋一張紙製嘅測量工具俾你，佢係用嚟量度條腸嘅大細，俾你去剪個做口袋嘅。呢個紙製嘅測量工具有好多大細唔同嘅圓形嘅。我哋有兩種量度方法，最簡單就係將呢啲圓形凹落嗰條腸度。咁大細最接近呢，咁例如而家38係最接近呢條腸嘅大細。咁我哋記住呢個尺寸就可以用嚟剪做口袋。但因為呢條腸係接近一個橢圓形，唔係一個 perfect 嘅圓形。你見到上下仲有好多空位嘅。如果用38去剪做口袋，呢度仲有好多肉嘅，所以我哋需要掌握埋佢條腸上下嘅尺寸。38只係適合佢左右嘅長度，我哋仲要度埋佢上下嘅長度。度條腸上下長度嘅方法，我哋將呢個紙製測量工具嘅圓形對接，然之後打直咁樣拍埋嗰條腸度。咁你見到28係最接近佢條腸嘅上下長度，所以我哋就知道佢嘅尺寸係38同埋28。你量度完做口尺寸，記低咗佢左右同埋上下嘅長度，咁就可以用嚟剪做口袋㗎啦。喺我呢個例子，做口左右嘅長度係38mm，上下係28。咁我就攞翻呢個紙製測量工具，用翻佢嘅圓圈喺做口袋呢塊板嗰度畫翻個圓圈出嚟。一個全新嘅做口袋，佢嗰塊背板未搣膠膜之前，佢中間已經有個窿仔㗎啦。但係呢個窿一定唔夠做口嘅大細用嘅，所以我哋要剪一個大嘅窿。咁佢個塊膜上面有呢啲刻度啊，但係我亦都覺得嗰啲尺寸唔啱我用，所以就唔會理佢啦。咁喺剪窿之前，我哋將我哋收集到個尺寸畫翻喺個做口袋上面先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哋都係畫翻喺正中間，除非有特殊需要先至偏埋一邊或者上下。我哋先畫咗大嗰個尺寸38mm，而家將38mm嘅圓形畫咗上做口袋嘅背板度啦。咁但係38係左右嘅長度，如果跟住呢個圓形去剪呢，上下係闊得滯嘅，因為佢嘅做口係一個橢圓形嚟嘅。所以我哋要將做口上下嘅長度嘅圓形一樣畫埋喺入邊。我哋度到係28mm嘅。我哋畫嘅方法係咁樣，喺頭先38嗰個大嘅圓形嘅左邊同埋右邊分別畫出28呢個細嘅圓形，然後我哋要做嘅就係喺呢兩個細圓形之間呢個位度做一個連線，下邊同埋上邊都要做連線。連完之後係咁樣嘅，連完線之後，我哋見到中間其實有個打橫嘅橢圓形顯露咗出嚟。我特登用紅色嘅水筆再畫多次，令到佢更加明顯。咁呢一個就係適合佢做口大細嘅窿，我哋就跟住呢個橢圓形去剪做口袋啦。剪做口袋，我哋用一把有少少弧度嘅鉸剪。通常賣做口袋嘅公司都會有得賣嘅。咁我哋一開始
由佢中間嗰個窿嗰度劏落去先，少少斜斜地順住個弧度去，咁樣開咗第一下，然之後就利用鉸剪嘅弧度配合返呢個圓形嘅弧度，我哋跟住頭先畫出嚟嘅紋去剪啦。咁因為鉸剪個頭係鈍嘅，唔需要驚佢要刺穿個袋。順住個弧度去，唔需要執着話一定要跟實啲線，因為有少少嘅誤差係可以接受嘅。裝咗落去有防漏膏搭夠，咁就剪咗出嚟啦。你見到上下係平嘅，唔會有鋸齒嘅。因為剪嘅時候，我哋唔好成日將個刀鋒夾到最盡。咁而家呢個狀態就可以準備擠防漏膏啦。擠防漏膏之前，你要撕走背板呢陣膜。咁通常我哋撕完之後唔好抌咗佢喎，有用嘅。我哋喺度寫返個日子，咁下次你剪一個新袋嘅時候，就可以直接將呢塊膜吸落去，就咁用筆跟住個圓形嚟畫線，咁就唔需要再用呢個紙製測量工具咁麻煩啦。擠防漏膏，首先個做口袋要剪咗窿嘅，然後最重要搣咗個袋嗰塊膠板上面嗰塊膜，然後先開始擠膏。通常你買做口膏，佢俾埋呢個工具嚟嘅，你將佢咁樣打側攝入去支膏最尾嗰度，然後當你扭呢個嘢咧，啲膏就會出嚟啦。我哋擠嘅時候，預留1至2 mm， 唔好太近嗰個窿，因為個袋裝上去嘅時候係會壓扁咗啲做口膏嘅，咁就啱啱好填補返個1-2毫米嘅空間㗎。咁盡量一氣呵成，唔好俾支膏斷。就圍繞返之前剪咗個窿嘅四周，咁擠到最尾呢，我哋可以揾支棉花棒濕少少清水，cut 斷啲膏。咁再用支棒撩返靚，咁完成咗嘅狀態係咁樣嘅，唔需要刻意壓扁佢，因為陣間裝落去嘅時候佢都會扁㗎喇。